잠깐만.首先歡迎大家嚟我第342場嘅棟篤笑，多謝大家嚟。咁嚟到已經第300幾場啦，所以咧就有啲枯萎咁樣出嚟。其實就唔係真枯萎嚟㗎，呢班人咧主要就係睇世界盃咧，就俾蚊醒大家。一睇咧就一齊喺個爸爸去咗慶祝父親節，所以嚟啦。咁從來冇呢種嘅情況出現。我又從來未見過咧喺任何演唱會啊，或者呢類表演咧，有啲人喺上面啲平價嘅飛可以坐落嚟啲比較貴啲嘅飛度嘅，我好想見下情況係點嘅。但係大家知道啊，根據場館嘅條例咧係唔准許嘅，所以我希望大家唔好鬼鼠。係好似人哋唔知道，人哋睇唔見你好慢咁，佢就數咗落嚟咁好唔好啊？咁就俾20秒你哋數落嚟啊！小心安全啊！真係啊，我負俾你責任嚇，我負俾你責任。希望醫管都包涵，因為咧我做得舒服好多，你就會睇得舒服好多。因為一陣間咧，可能你坐下，忽然間有個人咧就攞住張飛，咁你咪讓一讓咯，橫掂都仲有些少顧慮特別嚇，就俾啲有飛嘅人有優先權嚇，咁呢個時間我就見到有啲朋友咧就冇喐㗎，咁就仲喺個山頂角落嗰啲，大家就知道呢啲咧就主要唔係嚟睇 show 㗎啦。一啲男女咧呢個嘅連體嗰啲咧主要就冇乜緊要，佢哋隨便大家隨便。好啦，安全啊嘛都，大家唔好真係太鬼又冇可能㗎，所以你慢慢聲鬼鬼祟祟
即係電話，甚至你有嘅錄影機啊、電視機啊啲嘢咧，係嘛？識晒佢。可能我真係好高興喺我最後一場都有咁多朋友嚟到捧場，所以我好想祝福一下大家。如果我嘅祝福大家係覺得啱聽嘅，我希望大家大聲好唔好啊？好，首先，我願繁榮穩定常與你們同在。好，嚟多個，我願金枕頭嘅流年常與你們同在。你哋唔怕嗰陣味嘅原來啊！我就願陽澄湖嘅大閘蟹年年都與你們同在。好，嚟多一個咧，更加能夠代表繁榮嘅嘢嚇。我願周啟光時常與你們同在。頂唔順啊！OK，頂唔順我就願周啟光正係常與佢位夫人同在。呢一句你哋會中意，呢一句比較針對啲，我覺得嚇。願汪明荃常與羅家英同在。呢一句咧就唔關我哋事，基本上係八卦人先拍手嘅啫。呢一句關我哋事，可能大家都中意嘅就係願魯平常與彭定康同在。呢一個你哋會最中意。我願張信心永遠與你們同在。我覺得你哋都唔明，我以前都唔明，即係張信心喺香港主要係做咩嘅咧嚇？我而家我明啦，原來張信心喺香港主要嘅職務咧就係出席各大小舞會宴會啊。咁有好緊要嘅，即係話只要張信心一日喺香港一日，香港都仲有 party 開張信心而家簡直我覺得就係香港繁榮嘅指標啊！而家我講起佢名我就係興奮㗎啦。你真係諗下，張信心，跳舞係我嘅弱項嚟，唔適宜跳太多。嚟多一個我諗真係繁榮嘅指標，大家一定會好中意啊！呢個真係嚇，我願 fans 常與你們同在。大家都要有 fans 啊，係嘛？真係出奇啊！大家諗下，即係如果咧 fans 代表繁榮，我哋香港簡直就係繁榮泛濫。所以我哋係唔介意咧，我咁要繁榮翻大陸係咪？而事實上咧，連 fans 廠啊都唔明點解我哋香港人咁中意買 fans 嘅。我話俾大家聽點解？因為中國醫術奇書本草綱目話 fans 又名分子，有行氣活血，最緊要有壯陽之妙用。只顧分子又名大班。咁啊！大家而家明白點解揸 fans 啲人行路總係硬下嘅？我願大奔常與你們同在，特別與我啲矜持唔敢笑嘅女士同在。講多一個比較雅俗共賞啲啊！我諗呢個大家會比較易接受，啲淑女都可以接受。我願金撈常與你們同在。你哋好奇怪。但我唔明白你覺得金撈太老土，但我覺得金撈好重要。我問你，一個人點解要帶撈咧？因為你唔帶撈，我覺得你有乜資格話時間係寶貴嘅？我嘅時間點寶貴嗱？你睇下我隻撈，今日同藤花行一隻圈咧就10幾皮嘢啊！平均每個鐘皮幾嘢？你嗰啲錶平均每個鐘幾多？幾嚿水？幾十蚊咁啊？咁咪係咯？咁我點同你一齊食飯啊？大家時間觀念都唔同。事實上，我覺得咧，帶金撈係一種嘅禮貌嚟嘅。即係如果今日有邊位你係帶嗰啲所謂天長地久錶嚟到睇我覺得呢啲朋友趁機擁有就算啦。喂，即係我點同機會交代啊？又話你啲客好高檔，連撈都冇隻。即係你哋帶撈嚟到睇細佬，你俾面細佬啊！而最緊要你
你帶撈咧係我覺得表示你人有幽默感。但你諗下啦，勞力士有邊個靠勞力揾食嘅人可以帶得起勞力士啊？越帶勞力士就表示你個人越唔使用勞力啦，呢種就叫做幽默啦。願幽默常與你們同在。諗起嚟香港真係好巴閉嘅，大家有冇諗過嚇？我哋香港咧真係咁似一個島仔，喂而家養起咗人哋成個國家，菲律賓啊，係咪啊？但我問位朋友問一個問題，呢啲啱啱嚟啲朋友咧，我好簡單嘅問題嘅啫，即答就唔好答啦，俾第位答啦嚇。嗱，到咗星期日，邊一度最多菲律賓人啊？即刻答。皇后像廣場揾多一位先生啊，好莊重嘅，帶住把遮好似紳士咁嘅。呢位先生，到咗星期日，邊一度最多菲律賓人咧？皇后像廣場。兩個皇后像廣場揾一位識答嘅，哇！8位神主啊，大家俾啲掌聲。冇幾身啊，聽搶晒鏡啦嚇！到咗星期日，就好似今日咁，邊度最多菲律賓人啊？菲律賓啊，唔係咁容易做節目主持人啊！屌真係啊！但係我問多大家一個問題，到咗星期日，對菲律賓最有貢獻嘅菲律賓人喺邊度？香港皇后廣場。所以其他嗰兩位朋友，位紳士朋友都答得啦。大家俾啲掌聲。係啊。我哋而家香港係好多菲律賓人，好多菲傭啊！你睇下咧，你睇下香港有幾多人生仔，你知道幾多菲傭？而家我哋香港人生仔咧，可以冇老婆，但係一定要有菲傭。所以有好多人咧就自覺得，咁唔係啦，咁咪同個菲傭生翻過正嘅啫。但係你阿媽唔起，因為你阿媽覺得我請個菲傭翻嚟咧，咪嚟生仔，佢大咗肚，我點教佢飛啊？飛，你有冇見過啲阿婆叫啲菲傭抹槍啊？基本上係教佢飛咁解嘅啫。你行出去抹啊！你行出去10幾樓咋？你驚咩咋？你一路飛一路抹。唉，阿怪孫，你幼稚園嘅老師教你點樣唱嗰首歌，你跟佢唱。哦。即係唔係在座每一位都有金撈有大分咁請得起菲傭。咁但係咧，我覺得依然咧唔可以掩蓋大家作為香港人嗰種風采。大家你諗下，你平日點樣安排節目咪知道㗎啦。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同你啲朋友講，喂放咗工去食飯咯，我諗你啲朋友會停晒落嚟望住你。仲有咧，係嘛？食飯係一個節目嚟嘅啫嘛，對我哋香港人嚟講，一個節目唔係節目嚟㗎。咩先叫節目啊？起碼係晚飯、宵夜食落世界盃，諸如此類。喂，晚飯、宵夜食落都係簡寫嚟嘅喎。晚飯、宵夜之間起碼中間有好多空檔要填滿，係咪？當然都有啲人咧係一晚飯完就話邊宵夜咯。有啲人直情一晚飯完唔係啊，食落啊。咁但係無論如何，我只覺得我哋香港人嗰啲節目嘅多姿多彩咧，如果俾啲西人睇到就會覺得，哇！你哋真係好耐冇玩過啊！咩？咁所以咧呢個禮拜日咧我就唔出街玩啊，咁中意拍隻影碟喺屋企睇下休息下咁樣啦。你記得早啲叫醒我，唔係我驚到時睇唔晒。真係我覺得香港咁多好嘢，點睇得晒？但我想提醒大家一樣嘢，香港之所以有今日，唔係一件必然嘅事，因為我哋阿爺落嚟香港，唔係一件必然嘅事。
冇錯，係落嚟啦。我哋大部分人嘅鄉下都唔喺香港嘅。冇錯，我識得一個人，佢曾經話我聽佢鄉下咧就喺佐敦道裕華斜對面。即係我都唔知信唔信佢好，但係我就真係識到一個人，佢鄉下就喺峨眉金頂，有一個就喺嵩山嘅少林，有一個甚至喺江門嘅中心。好笑嘅，中國真係有一個地方叫江門㗎。你有冇聽過曾經有一個嘅電台賣過廣告，啲旅遊廣告話唔知坐啲咩船，直入江門玩足7日。嗱，呢笑啲人就玩過啦，係咪樂而忘返咧？係啊，不過我覺得無論點樣都好啦，的確我哋大部分人嘅鄉下的而且確係唔喺香港。而香港之所以有今日，就係因為曾幾何時我哋嘅爺帶住好多嘅資金走咗落嚟。嚴格上嚟講咧，應該話係少部分阿爺咧就帶住勞力士走落嚟，咁啊大部分咧即係你同我阿爺咧就落嚟做勞力士。咁即係話咧嗱，我哋阿爺真係其實係移民嚟嘅，講得唔好聽就係難民，而我哋就係難民嘅後代啦。咁所以今時今日我哋同啲越南難民講，叫佢哋扯走啊，係好有理由㗎，因為我哋嚟先㗎嘛。即係大家覺唔覺？我成日覺得，即係你話啲人世界咧，好多咩所謂國家地域分界咁樣咧，係同去廁所冇乜分別嘅啫。嗱，你諗下，你去廁所就係咁。邊個啊？有人啊！我嚟先㗎，係咪？係呢個我嚟先㗎，解嘅啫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啲人想世界和平得，如果你可以習慣同人一齊用一個廁所就得㗎啦。即係以後咧就咁，邊個啊？哦，你又嚟，得，側邊嚟。哎呀，唔知我唔夠位，你得唔得？你得就世界和平啊！所以我最驚嗰啲成日滿口話世界和平嗰啲人咧，即係我去到屋企咧，我一定唔用佢嘅廁所啊！唔係用下佢老豆去走入嚟，喂，世界坐嗰啲啊，世界和平。因為我話咩世界和平成日滿口偉大理想啊，呢啲咁嘅人咧就最信唔過。但我哋係爺就唔同啦，我哋係爺就好務實嘅。嗱，你諗下，我哋一大部分阿爺咧就係日本仔打我哋嘅時候走落嚟嘅。喂，嗰陣時你走落嚟好容易俾人鬧嘅喎，人哋會話你有冇搞錯啊？國家正係處於存亡之秋，你竟然話帶埋啲錢落香港開廠，汪明荃點夾我哋啊？做個勇敢嘅中國人啊！而我哋阿爺就會話，即係各位烈士啊，你哋就做個勇敢嘅中國人啦。而我咧就會做個勇敢嘅中國難民，離開國家，趕快移民，我萬眾一心加懼怕艱難，衝出深圳。呢個就係我哋阿爺啦。咁而我哋另外一大部分嘅阿爺咧，就係共產黨立國嘅時候走落嚟。喂，共產黨立國嘅時候，佢唔係一個電視台嚟嘅喎，冇節目預告嘅喎，佢唔會話俾大家聽，即係各位，我哋8點鐘咧會有大饑荒，9點鐘會有文化大革命，跟住咧仲有歡樂還看今朝。葉明珠93年咧就會播出《木馬64屠城記》啦。而家我哋就會再播出咧經典恐怖片《秋後算賬》。我哋當時唔知，唔係咁噶。當時我哋唔知道共產黨啲節目咁出位，係相反，好多人係好睇好共產黨噶。到一個地步咧，大家互相稱呼對方做咩咧？喺共產黨裏面做同志，同一個志向，建立新中國。在廣州啊，有啲咪俾人嗌過你做同志嘅。同性戀嗰啲人就試過啦，即係大家知下同性戀嘅人係互相稱呼對方做同志啊嘛。但
但係唔係個個都中意咁嗌佢添噶喎。同志殺住，我呢一啲咧就係講真感情，我呢啲就係真正嘅同性戀，即係你呢啲見到百佳啲香腸都興奮呢啲咧，你呢個同性愛啊，同志梅林派同志啊。但係當時喺中國大陸就唔同，真係所謂萬眾一心同故國運。當時喺香港，甚至有啲人拋下一切，走翻去大陸做同志，建立新中國。我鋼琴喺左邊，而呢個時候，我哋阿爺又表現佢另外好務實嘅一面啦。即係各位，我唔係話唔想做同志啊，個問題係嗱，我有4嚿水，做得同志冇理由唔攞出嚟，大家分咗佢咁衰仔係咪先？好，我4嚿水分俾4個人，每人有1嚿水啊！而家當時大陸有8億人，4嚿水分俾8億人，每人有幾多啊？呢位朋友好似計緊咁啊，真係4嚿水8億人，有幾多先生？我哋唔知啊，正常啊你？正常啊，只係呢位小友好少問小嘢，你知唔知？唔知啊！再嚟一睇嗰個都係有識之士啦，係咪？都唔知，但我唔怪得你哋。我諗咧，你叫馬克思心算都死啊！而實際馬克思心死係因為佢計緊4嚿水分俾8億人嘅咯，計就瓜佢咯，就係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你話共產主義呢啲嘢咧，即係唔係話唔好。咁問題係，如果你國家得4個人，咪幾好咯？最好就係另外嗰3個人仲有錢過你，就更加好啦。咁所以咧，我哋阿爺就走咗落嚟香港。而香港係一個中國人嘅地方，就俾啲英國人統治緊佢。我哋嗰陣時成日咧就要對住一幅唔係好靚嘅鬼婆相咧，鞠躬敬禮。咁我哋知道佢唔係好受得起啊，所以今時今日佢幾個仔咧都戴咗綠帽咁滯啦。係咪咁滯？應該係戴晒啦，我諗就。咁但係事實上呢啖氣喺當時嚟講，真係唔係每一個人都忍受得住喎。但係我哋阿爺又唔同，我哋阿爺就會話：我哋落嚟香港係求財啫，唔係求氣啊，係嘛？咁何況你英國真係同中國白紙黑字簽晒租約租香港㗎嘛？咁係個租約係幾公平，咁但係香港嘅租約素來都係幫租客嘅咧，係咪？我想像到，如果岳飛仲在生，佢會幾咁氣憤？佢會話：我哋應該壯自己撐英國肉。下一次落球咧，燒炭唔可飲鬼佬血。觀眾嗰啲嘢啊，好彩啊，各位，今時今日我哋都唔執輸，我哋香港都出現咗一個香港岳飛簡炳墀。我哋應該啊！壯志雞餐鄧康玉，一衣強姦嗰個女人。唔准笑啊！我係鬧到我好想死啊！咁但係我哋阿爺唔係岳飛，亦都唔係嗰個男人。好彩佢唔係啫喎，即係如果佢係咧，係咁熱血咁咪死啊！可能佢根本就唔會落嚟香港。咁今時今日嘅香港咧，就可能仍然會係啊！乜話？乜要加租？喂，3個月先加咗6條泥馬票啊！你至多5人半，阿仔開票。係咪咧？係咪咧？但係梗係唔係啦！你以前喺香港，而家你數人幾百萬人都冇一個再係咁嘅樣啦。冇啦，因為點解今時今日嘅香港係所謂東方之珠、亞洲小龍啊？而香港之所以有今日，我哋好清晰啦，就係因為我哋阿爺能夠乜嘢嘢都你專心揾錢啊！大家諗下，你細個啊，由細到大，你阿爺點樣訓練嘅？一到咗新年，第一句同人講係乜嘢？話你哋移民移得耐咗，唔記得咗。恭喜發財啊！第二句咧，身體健康。喂，一定講身體健康，因為身體唔健康點發財啊？
係嘛？不過大家要搞清楚，呢個係輔助性質嚟嘅啫，身體健康，千祈唔好我恭祝你淨係身體健康，淨係身體健康好折墮啊！乜嘢都要發財，最好咧你就恭祝人啊！我祝祝你今年咧生意興隆，一本萬利，貨如輪轉，富貴吉祥，大吉大利，花開富貴。花開咗應該謝㗎，點會富貴咧？因為謝都要謝得富貴啊嘛。係咁，你間唔中可以再加佢咩龍馬精神啊，萬事如意，但係點及得無論好醜，橫財就手咁妙咧，係咪？而我覺得我哋身為我哋阿爺嘅子孫，在座咁多位已經今時今日咧，已經能夠將呢個揾錢大晒嘅觀念發展到前人未到達過嘅高峰。大家知唔知道舊年最流行、最新、最殺食嘅一句賀詞係乜嘢嘢 ？OK 有獎品 ，OK， 咁樣先 ，OK， 有獎品都唔識答，咁我話俾大家聽，我恭祝大家不勞而獲啊！係有冇聽過㗎你？哇！一隻煙粉你俾人賺，即係恭祝你不勞而獲，你真諗下發財梗係好啦，咁但係發財都要有個方法㗎。有咩方法好得過不勞而獲咧？不勞而獲嘅發財方法就係唔使方法，唔使方法就係最好嘅方法啦。我覺得我哋想發財已經上到一個禪嘅境界啊！即係我諗緊喺嚟緊呢年，如果有人話你非奸即盜，即係讚你勇敢，話你成主一波，即係讚你合群啊！哇！乜你嘅奸情咁犀利㗎嚇？成主一波非奸即盜，梗係啦，咁啊唔係啊，點樣可以啊冚家富貴啊？真係係嘛？無論由歷史嘅角度、文化嘅角度，香港嘅存在只有一個目的啊，各位，就係俾我哋喺度發財。如果我哋喺度唔發財，我覺得我哋對唔住我哋阿爺，就更加對唔住香港，咁香港就會情話你。你有冇諗過，如果香港咁好，點解我哋仲有深水埗？深水埗就係要嚟懲罰嗰啲唔發財嘅人。我住過喺深水埗，好恐怖。我仲記得我嗰陣時住嗰個地方嘅廁所，就正等於其他大部分深水埗嘅住宅廁所一樣，係度身訂造嘅。即係你有幾大個，佢就有幾大個。咁即係變咗好多時，你朗口洗面刷牙，乜嘢都係喺嗰個地方。於是好多時好奇妙嘅事情就會發生。有時你會想原諒，係咪？咁你行翻出嚟，忽然間會發覺，咦？點解我仲急嘅？哦，原本我係想入去屙屎㗎。有時咧會刷完牙，忽然間發覺，點解會冇咗半段廁紙嘅？你屙完尿會發覺，點解我全身會冇着衫㗎？點解？唔知，好懸疑，好恐怖。而最恐怖嘅就係有時你有啲朋友會嚟探你，就會用你嘅廁所。用完之後，佢哋都會喺個廁所度寫啲真心炮彈。你會唔明點解你就捉住個朋友問你做乜鬼嘢？你做乜鬼嘢？個朋友就會話：我頭先用下你嘅廁所，忽然間覺得自己好似喺公廁咁，於是就寫咗呢啲嘢啦。廁所好恐怖，好多時我唔夠膽用，我情願落去借用人哋茶餐廳嘅廁所，但係我唔會食佢哋啲嘢，唔敢食，太平啦，18蚊咁大塊牛扒，你啲咩牛嚟㗎？咁平嘅，有腮㗎，掉翻嚟㗎。
話唔定嗰啲唔係牛肉，嗰啲可能係老鼠肉嚟嘅噃，有冇咁大隻老鼠？深水埗成日有好多老鼠翻唔到屋企啊！你知唔知啊？知點解？因為太肥，逼唔翻入個窿度。你下次翻唔到屋企，不妨同你老婆用咩理由解釋？老婆，今日我翻唔到嚟，肥咗。係啊，真係深水埗真係有好多好奇怪嘅記錄。譬如講就當叫雞啦，平，即係平到你唔信。如果你將你喺大富豪一晚所用嘅錢，一晚之內用晒深水埗身上咧，我包你即刻有人揾你拍廣告扮張德培啊！一齊嚟用到雷斯變 champion 啦！一齊嚟用到雷斯頭皮 no way！ 點解你俾過得？仲有得講價添，你知唔知？150蚊一個月啦！你氣我咩？150蚊，玩就玩，真係150蚊，下班玩 K 下，真係。你可能我知道你點諗嘅，你可能會覺得哇，有冇咁誇張啊 ？OK， 你唔好信我，大家唔好信我，你先在座住喺深水埗嗰啲人，你問一問佢，嗱，有邊位住喺深水埗？你拍拍手。咩手？有2-3位，哇！真係咁高檔我啲顧客，呢啲咁嘅貴妃冇人買嘅，高檔得咁緊要真係。坦白啲，有邊位係啫？咪拍拍手有乜所謂啫？我都係深水埗出嚟嘅啫嘛，拍拍手掌。邊個會買？好嘢，好嘢，好嘢，好嘢。OK，大家認住呢啲人啊。跟住我想講嘅咧就係、唔知點解喺深水埗咧係冇靚人嘅，望親啲。頭先拍手嗰啲，間唔中有一個靚嘅係搭車經過啫，即係你連就咁講乞衣先算啦嚇，深水埗啲乞衣勁過出面啲好多㗎，啲嘅鋪真係，即係全香港最高大、最結實、最有型嗰個計咧就喺深水埗啊！你唔覺意咧，你叫佢行街以為佢孭住個仔啊！大家知唔知點解佢個計咁勁啊？因為佢哋用咗隻 gel， 嗰隻 gel 就叫做 Vidal 滲水。咁但係我覺得咁都唔係最慘，而係最慘咧，真係比較哀傷一啲嘅就係住喺深水埗嘅人，大部分咧都係患咗絕症。即係因為住喺深水埗，大部分人佢嘅銀行存折咧都係得4位數字嘅啫。我真係我點知咁樣？喂，咁你成日去撳機，又未輪到你做咩？係嘛？咁人哋大家都做啦，你唔使講。好啦，4位數字我問你啦，4位數字你食得幾耐啊？而家咁嘅物價指數，1個月、2個月，咁咪係咯。咁你同一個患咗絕症嘅人有乜分別啫？都係得1-2個月命嘅啫嘛。我成日覺得呢啲人咧可以申請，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啊，4位數字，咪申請入醫院啦，得噶啦。姑娘問你咩病啊？我有咗4位數字啊，係啊。所以啲人話哇，即係吸煙危害健康，吸煙梗係危害健康啦。一包煙20幾皮，食咗10零包冇咗幾嚿水，唔危害健康啊。所以其實睇戲又危害健康，卡拉 OK 又危害健康。邊個？shopping 啊，唔好啦，致癌啊。舊年 shop 咗一次，差啲過唔到年。乜嘢危害健康啊？撳機啊！喂仔，係啊，呢啲係我哋4位數字嘅人，最大嘅娛樂嚟㗎。每個月一過咗20號咧，我哋一定要每日撳幾次機先安樂㗎，係咪？今晚打牌唔打，我要咗人撳機，係嘛？喂，真係，如果你去到就算唔係自己撳，睇人撳都快樂㗎，好睇到睇人打機㗎。哇！嚇，20號啫喎，你就撳到出糧啦，可唔可以教我點撳啊？係咪？當然，我唔希望大家有錯覺講到呢度，似乎咧好似住喺深水埗嘅人咧，好似好絕望咁，唔係。因為香港政府係好有良心嘅，每當我哋最絕望嘅時候，佢就俾我哋聽一首音樂，呢首音樂能夠起死回生，救贖5萬蚊。
嗰次我都真係，大家覺唔覺一聽呢首音樂咧，即刻充滿希望，覺唔覺啊？充滿晒希望啊，係嘛？你即聽呢首音樂，你就知道全香港最動聽嘅聲音唔係眼淚嗎？個個都同佢傾過偈嚟㗎呢度。一聽呢首音樂，你就知道全香港最受歡迎嗰個聲音其實係 Mr. 六合彩夏春秋先生。The best song number tonight is number 32。阿爸嘅英文好似唔係好準咁啫喎。你記得嘅英文準唔準啊？佢開啲粒法準就 online 啦。我個人我就真係好鬼中意啊！夏春秋嗰陣時，我成日同夏春秋祈禱，夏春秋，如果你俾我中六合彩，我願意儲下吳君如。不過後來吳君如紅咗，又瘦咗又靚咗，我係同夏春秋祈禱，夏春秋，如果你唔俾我中六合彩，你咪俾我儲下吳君如啦。咁但係後來吳君如紅咗咧。夏春秋唔使做啊，我跟住冇做六合彩啦。但係夏春秋冇做喎，六合彩仲繼續喎。我覺得咁就真係證明咗香港真係一個法治唔係人治嘅地方。願六合彩常與你們同在。你諗起嚟係咪真係抵先？喂，而家六合彩幾錢一注啊？各位，4皮係嘛？4皮一注，喂，4皮就買一個希望啊！你去全世界價下價，有邊個希望係平得過4皮？嗱，我哋香港有個叫咩希望工程，300蚊就供個細路讀1年書買嘅希望，咪1年好似幾年嘅買嘅希望咁樣嚇。好啦，喂，300蚊先至買一個希望，呢度仲係批發價添喎。喂，我300蚊可以買75個六合彩希望啊！而當你有75個希望嘅時候，你就知道點止希望咁簡單。任何對六合彩有誠意嘅人，你都試過嘅，係咪？到咗咁多好，你攞住3嚿水，俾一沓我，你攞住嗰一沓，呢個點辦？長話講下，你開始好緊張，你不斷想安慰自己，我唔緊張，我唔緊張，希望啫。但係75個希望喎。於是開始，你慢慢控制唔到自己啲思想，你開始係啦，買等樓先，我買等樓太陽，千祈唔好買等樓，乜嘢都唔好買，好似咩事都冇發生咁，繼續翻工，千祈唔好俾人知道啊！咁中六合彩嚟做咩嘅咧？你話一定要買部Porsche喺鴨寮街正個靚灣先。然後喺部Porsche度夾個頭出嚟，阿雜啲橙點賣啊？賣唔死嘅真係。後日老豆啊大手啦，冇一次過俾太多錢嘅使，俾住5萬唔使使嘢先。嗱，老豆下年就10萬，再下年就15萬，即係我預咗一半彩金出嚟㗎啦。你有本事咪攞晒佢先走咯，攞唔晒點衰仔，冇仔中裝啊！咁唔講笑咩？兩仔爺係嘛？人哋我有咗錢而家。咁但係如果有咩3長2短，唔係啦，拉埋足，將大部分嘅錢咧就俾屋企人少部分。我忽然間明白，我知道咩叫做少年得志啊！各位，咩叫少年得志咧？就係你好似我咁後生就可以立遺囑，即係你好似我咁後生就可以同你老豆講：阿爸，你唔好激我啊！唔係我唔分俾你㗎，呢啲真係叫成就下我㗎。唉，但可惜我成就嚟得太遲。即係如果早啲嚟咧，我就唔會喪失咗嗰個機會。嗰一次我放工，我搭巴士翻深水埗嗰次好攰嘅，架巴士又好逼，我不斷喺度打喊路。就當我口發得最大嘅時候，我就望到嗰個全世界最靚嘅女仔，佢又望住我，佢冇笑我，我睇到佢眼中
充滿咗溫柔、體諒、關懷。係我不其然，耳中就響起咗一首音樂，風繼續吹，不忍遠離。心裏亦盼望，希望留下伴着你。係咪好 romantic？ 但我並冇留下，一到站我就落咗車。我知道嗰個女仔好難過，佢會唔明白點解我會眼白白放棄一段咁難得嘅姻緣。但我冇得選擇，當時我窮，我冇錢。呢對車友一齊嚟嘅，我問下呢位男士，大家交流下。我唔知你有冇錢，但喺冇錢嘅時候，你話我係男人識個女朋友最重要啊，個條件係咩要求？但我個人就認為咧，就係你望住我，你唔使唔驚啊，你望住我。我個人就認為最緊要就係住得近啊，個女仔。係咪先？大家同唔同意啊？呢女仔好鬼抵死嘅喎，佢住香港嘅呢邊，你住九龍嘅嗰邊。佢話我要翻屋企啊，你可唔可以送我啊？你就要送啦喎。咁然後去到咧，佢話我好感動啊，咁遠你都送我。跟住你就會話咧，我仲感動啊，我翻去嗰程啊，一路翻去一路喊啊。大佬真我唔係唔信緣分啊，問題我哋緣分去到3年已經好問水啊嘛。而當時嗰部巴士係去屯門，所以屯門啲女仔係冇咁吃香啊，我個人覺得。但呢啲係錢銀，但唔緊要，而家我聽日我就中六合彩，聽日我就有錢啦。冇錯，由聽日開始，我要搬入屯門，揾翻個女仔。冇錯，由聽日開始，我要將我一生奉獻俾愛情。我要揾翻佢，我要為愛而活。喺嗰晚，我終於可以喺愛裏面安然入睡。咁到咗第日梗係中唔到六合彩啦。咁你咪繼續翻工放工翻深水埗啊，篤巴士啊，打下路咁咯。唔好同我講愛字啊，唔該。愛呢個詞我覺得仲難聽過粗口。愛你老母啦我。我唔係真係愛你個問題，我係嬲自己啊！我點有可能有1秒鐘相信呢個世界有生勞而亡先得過呢啲㗎？但係你背住幾多百啊？唔辛苦邊一世間長，你又真係想吞住鋪賭少次馬中得㗎？喂係啊，呢度係邊位係馬迷打拍手？馬迷嗰啲話啲佢哋唔係馬迷，佢哋唔知道喎。佢唔知道賭馬都係好辛苦一件事喎，佢唔知我哋啲賭馬一朝早睇晨操，夜晚睇董標，仲要成日同啲朋友交換讀書報告。喂，你估我哋睇書睇得少啊？市面上幾多馬經啊？香港啲馬經咧仲係咁嘅喎，即係唔係話你睇得多就得咯喎？佢哋一場10隻馬，10隻馬都有人貼嘅。你思想稍為夠獨立你就死啦！一隻10隻馬，每隻馬幫我落100蚊啊！希望有隻中啦。啱啱係咁噶。啲人明白呢啲肯定唔係馬迷，我哋就係價值幾大。跑馬其實就係用盡你所識嘅一切，你就做一個決定。呢個決定可能影響你嘅一生。但係喺做呢個決定嘅時候，冇人可以幫到你，你只有你自己一個孤立無援嘅決定。有啲人話
喺人生裏面重要決定不外乎係10零個，咁唔怪得知我咁滄桑。原來我一個賽馬日就等於人哋嘅一生。事實上每一個賭馬人，我賭完馬我都會同當時嘅女朋友分手。因為每一次跑完馬，我都知道嗰個女仔已經唔可以明白我所經歷過嘅係幾咁多，我哋距離越拉越遠。夏天嚟啦，啲馬頭樹，啲人以為真係俾啲馬休息，其實係俾我哋休息啊！好吸啊！係啊，每一個賭馬嘅人都係吸咩嚟？我覺得，事實上我哋吸到嘅地步，我好希望我啲咧搞民主嘅人都應該學下賭馬，咁就唔使咁容易傷春悲秋無力呻吟。我明白你哋好多人唔理解我講緊乜嘢，你諗下，嗰啲人撕咗本基本法，就喺度懶住網咁，為我哋啲馬民。每個禮拜有2次，用盡我哋成副身家買咗呢張飛，而佢跑唔出，而我哋要自己。哎呀，知錯咗，呢啲就叫做絕望啊！喂，6、4小時咋嘛？你幾人一日就 BB 病病話國殤，你想知道咩國殤？為咗賽馬日你入沙田跑下，跑完馬跟住大隊搭巴士喺沙田出翻嚟，成架巴士咁大可以一粒聲都冇。你可唔可以儲齊嗰啲拍手掌？好難聽啊！係咯，以後拍手掌，大家都共識咁望一望隔離，好唔好？好怪異，真係你試下入沙田站搭巴士出嚟，唔單止話有聲冇，大家真係要忍受住又唔知要白做幾耐嘅心情。穿過灰黃色嘅獅子山隧道，你唔知咩事，你上個車以為咦，我上個棺材車啊！啊，唔係，話乜咁巧啊？你哋下一齊死好唔好啊？呢啲就叫做國殤。所以唔該啦，唔好再同我講咩話香港100萬人大遊行，你睇香港人幾愛民主，幾齊心？你估我哋係馬咩？馬啫嘛！即係我哋香港開埠以來咁樣嘅事做過1次咋，啲馬咧就可以100場跑贏1次都叫自己做場場勝利所以你想知道咩叫齊心？我奉勸各位揾個跑馬日入馬場睇下，再去到大小投注站睇下，再去到大小家庭街邊角落睇下，睇下全香港由16歲至到106歲嘅馬迷點樣一齊發功支持，哇！你哋千祈唔好搞錯，以為淨係啲麻甩佬啊，好似我呢啲先至係咁啊！好多熟女我都唔知幾多隻馬眼群啊！唔係啲女裝點會咁好生意啊？呢啲就叫做齊心啦，所以大家瞓醒啦，跑馬日嗰日大遊行嗰日咧，我覺得係作啱，唔係跑馬嘅。即係如果唔係咧，就剩翻司徒華同李柱銘做相聲啊！即係劉千石，我覺得都唔會去，因為劉千石係個男名嘛，男名你唔跑馬有咩代表性啊？係咪？同埋大家唔使諗去咩？其實我哋香港有個叫立法局，我問你，而家立法局仲有幾耐玩？全香
香港唯一有些少民意代表嘅最高立法機關都係得翻幾年玩啫，有冇人話要去遊行？你試下話公佈一樣嘢，就話由1994年開始，嚟緊個馬季停賽1年，哇你喺度已經話啦即刻當場已經想刮爛啲凳啦咁樣個懵到係嘛？我相信你知話新華社又好，廣東府門口一直聚集滿晒好多人民，一直嗌口號，獨贏無罪，花挑有理，偉大馬王隨何永垂不朽，人民是需要鋪草皮咩？馬會我覺得一定可以坐直通車順利過渡啊！馬會唔單止會50年不變，一定會一直玩落去直到永遠，因為馬會係永恆嘅，而我哋就會永恆咁做善事，願善長人翁永遠長存。呢啲唔係呼召拍手掌嘅手勢一定要拍㗎，你俾咗錢就得㗎啦。咁當然我覺得咧，似乎在座唔係每一位都係馬迷。咁我講下另一個香港永恆嘅賭場好嗎？股票，在座有邊位識玩下股票咁啊？拍手。得幾個好彩啫，因為玩親股票都係拉咗嘢嘅啦而家。好似連跌咗10日咁樣。喂，我點知道？我好細個已經知道股票係一種賭博，因為點解咧？因為1973年我老豆已經同我講啦。1973年，佢話：阿史話，如果個市去到1800點，我買隻狗仔俾你。係啊，1號機係咪佢？喂，我細個啫嘛，我點知咩叫1800點啊？但係我知道咩叫21點。隔離阿熊仔個老豆贏咗21點，已經整咗隻狗仔俾佢啦。哇，老豆你贏到1800點都係整隻狗仔俾我，整個女仔俾我係差唔多。我哋拍手掌影咗佢嘅。咁但係當然最收尾連公仔都整唔成啦，因為嗰年咧最高去到1775點，唔使1年跌翻落100零點嘅。最穩咗。係啊。哇咧，呢個即淨嚇，但係影響唔到我老豆，我老豆唔承認自己做咗大閘蟹喎，佢就話。我唔係大閘蟹，我啲股票咧而家係唔賣，我係長線投資。你揾都唔揾。拍個手掌嗰啲人知道咩叫長線投資啦？就只有非常無奈嘅人先至會將股票當係一種投資，係好慘嘅，係自卑。喂，聽講你要投資下股票喎？係啊，我都有2手匯豐啊，係咪係咁嘅啫？喂，大家知唔知道？喺香港嘅字典裏面，股票嘅意思係咩咧？係魚翅撈飯。即係如果你玩股票唔可以玩到魚翅撈飯，就不如唔好玩啊！阿仔啊，點解老豆今日可以喺度同你食呢啲魚翅漢堡包？因為上個月老豆將你啲學費都掉埋落隻149度啊！嗱，隔離嗰個咧就投資啦，千祈唔好學佢啦，食緊叉雞飯啫，係咪？但係當然啦，我哋香港人就唔會將買股票咧叫做賭股票嘅，我哋點講啊？我哋點講？我哋叫做買嘢，係好普通嘅，好似買普通嘢咁嘅啫。即係如果你行過街見到個師奶講：哎呀，今日我買嘢買得好鬼抵啊！就可能買咗2手匯豐啊！你知我點解買得咁抵啊？我同個經紀講價，股票都有得講價，係啊。嗰個經紀就好似你哋咁講話，股票冇得講價，邊有話買嘢冇得講價？我咪同佢拗咯。果然拗之前，匯豐咧就88拗，然之後匯豐80就平咗8蚊俾我，係咪？呢個時候你就會話啲師奶佢唔識分析個市㗎嘛，咁佢話玩股票梗係好似賭馬咁啦。但我覺得股市有得分析咁樣講咧。嗱，以前我哋香港嘅市咧，就有啲人叫做大鱷，搞亂晒，等你冇得分析。而家冇大鱷啊，而家都叫大摩，摩根士丹利。哇！佢要個市升就升，要個市跌就跌，好似玩魔術咁樣啊！有啲人話我聽，摩根士丹利嘅真名咧就叫做大衛高柏飛。
你識唔識係點樣分析大衛高柏飛點樣變走嗰份嘢？我就唔識啊。變咗後邊啫。咁但係原來摩根士丹利咧都唔係最恐怖啊。OK 好。最恐怖就係嗰個謠傳患咗睾丸癌嘅鄧小平啊！即係連摩根士丹利玩之前都要問下佢：喂，老鄧你睾丸冇事啊嘛？即係有事我唔玩住啊！好啦。全世界仲有邊一個股票市場好似香港咁，係要睇住某人嘅咕咕嚟到運作嘅？豬仔乖少少。聯交所每日開市之前啊，都要願他的咕咕永遠長存。阿門，開始。喂，但係佢嘅咕咕可以長存幾耐咧？咁而家仲有冇咕咕，我哋都唔知啊！不過你唔好以為我受佢係啊！我而家唔知幾希望咧，喺中南海有個女仔走出嚟，話俾佢侮辱咗，咁對佢咕咕仲好健康。咁但係如果真係，你諗下佢有咩三長兩短，個市可能會冧成點，大家都唔知啊！係咪好恐怖？你仲敢唔敢賭啊？梗係要賭，因為而家我哋一定要把握每一個機會揾錢，唔係揾錢啊！正正要把握每一個機會發達，因為而家喺香港你唔發達，你就要瞓街。點解？因為而家我哋嘅樓價1萬蚊一尺，呢個係官府承認㗎，咁所以壓抑樓價啦，而家壓抑咗啦，壓抑之前就12020蚊一尺。加1萬蚊啊！1萬成。好啦，你要瞓覺咯喎！你想揾個300尺嘅樓，冇太大啦，300尺嘅樓300萬啦，有冇300萬啊？好啊，瞓街。有冇計錯到1萬蚊一尺300尺係咪300萬啊？係咪？未讀過書原來你哋冇計到幾？我話俾大家聽，唔係，因為當你儲到首期嘅時候就唔係啊。好，我就當你係300萬好啦。如果你買一陣300萬嘅樓，而家你首期起碼要俾100萬現金出嚟啊！在座有邊位有100萬現金嘅拍拍手？開燈！開燈！再拍一次請你，做唔做？再拍一次，呢啲朋友一定要認識啊！嗰日嗰度有一個拍咗，我同佢做咗，即係而家無業之交啊！喺邊度？喺邊度？你走翻咗。喂，熄燈！唔好俾人見到，好危險。有冇帶嚟嘅最緊要？有冇帶嚟？但係都係得1、2位啫。嗱，全場2000幾人得1、2位，咁其他啲人你點買樓咧？我覺得都得嘅，其他啲咪如果你研究等樓，咪按咗等樓或者賣咗等樓咁樣咯，係咪先？係咪先 ？OK，咁即係話咧，如果你而家你要有等樓，你首先就要有另一等樓。咁你另外嗰等樓點嚟啊？因為你有另一等樓咯。聽聞。咁你第一等樓點嚟咧？唔知㗎，宇宙點嚟啊？邊個叫？爆出嚟咯！大爆炸你冇聽過咩？係咯，以後你咪同你外母講，我就嚟等樓啦，我冇還啦，就嚟爆出嚟啦！真係，以我哋人類嘅智慧，而家係唔能夠明白人類點樣可以得到第一等樓。但係好彩我哋有牛津第8嘅定律話咗俾我哋聽。大家記住啊，好緊要啊！呢個定律下就係有樓，冇樓。有樓可以變冇樓，冇樓就永世都冇樓咯。記住就嚟會考喎呢樣嘢 ，OK？ 1萬蚊一尺樓，你知唔知道港大校長黃庚武啊？咁咧就原本個校長合約咧下年就到期㗎啦。咁佢原本諗住話見證埋9·7先至翻返去澳洲啦咁樣嘅，而家唔得啦！佢話下年校長合約一到期，佢就要走啦。點解啊？因為佢冇錢買香港啲樓，佢買唔起，校長都要瞓街，咁以後點勸啲學生讀書咧？得啦，校長，得啦，始終自有黃金。
出煎俾你啊，條街凍啊！1萬蚊一尺樓，不過好彩政府就話壓抑樓價，咁啊唔單止政府啦嚇，仲有好多專家都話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嚟壓抑樓價啦要。好啦，我覺得咁多種方法裏面咧，最荒謬嗰種咧就係話，要政府撥出大量撥多好多土地出嚟，當政府即係市面上多咗好多土地咧，樓價就自然會回落㗎啦。我覺得好荒謬呢樣嘢，即係原來香港仲有好多土地嘅喎。喂，我真係試過揸住部車氹瓜圍住香港環繞一個圈，冇時差嘅喎，唔使校標嘅喎，行到海邊真係海嚟到浮下，唔記得樓嘅喎。唔係，可能政府收埋咗啲地啊，喺政府合署7樓。你行到邊邊咧，你自己識得幾高層嘅？唔係，可能根本就係訂咗喺大陸訂咗未運落嚟。話我哋香港真係有啲地，只有政府先知道喺邊，係我哋唔知嘅。我都懷疑咗好耐啊，呢條鬼地。唔係嗱，你諗真啊？喂，我哋嗰個叫尖沙咀係嘛？尖沙咀係咀嚟啫，咁尖沙牙、尖沙利咧，灣仔又係仔嚟啫嘛，灣老豆、灣老母咧。可能香港真係仲有好多新大陸㗎，咁我覺得陳方安生咧就唔應該因老公姓陳啦，就應該叫自己做哥倫布方安生。即係你哋信政府又好，信啲專家又好，佢哋幫唔幫到你咧，我唔知。但係各位，如果你信細佬即刻整一單正款俾你，不過你話又平又靚又抵住 ，OK， 即係報紙賣晒廣告啦，可能你哋會諗嘢。呢單正盤首期只需要俾2成，然後每個月只需要俾284蚊，供足4年，你就可以喺香港，唔係大陸，唔係加拿大，係香港嘅沙田，一個環境清幽、風水靈秀嘅地方。擁有你自己個人嘅物業，呢個物業唔大唔細，啱足夠安放閣下嘅骨灰靈位。大家拍晒手掌未有耐廣告，梗係訂晒啦，係咪咧？喂，你未訂，快啲訂啦，因為一報紙寫住，凡55歲以上之用家有特惠優待。你都明？唔係啊，既然有得用家，換言之，即係仲有炒家啦，靈位都有人炒，咁啊唔怪得知嗰啲患咗絕症嘅人生存意志咁強啊！我幾大都唔死住，幾大等我價換翻啲先，嚟掂多嘢。不過大家放心，我相信政府好快咧又會提出，政府將會推出大量嘅靈位，大家即管放心去死，死咗就有業主做啦。由大家嘅笑聲裏面，我聽得出一種好蒼涼嘅感覺，但係我唔會令大家好蒼涼咁離開，好蒼涼咁卡拉 OK 直落嘅。我話俾大家聽，其實而家就係香港最燦爛嘅時刻，而家就我哋做富豪最好嘅時刻啦！你諗下，而家一等500尺嘅樓就值500萬，一等500萬嘅樓就屬於豪宅。換言之，你只需要擁有一等500尺嘅樓，閣下就係富豪，你就可以同你嘅新抱講，你點知好啊？你加入豪門。人坐你又坐，一齊坐夠唔夠位坐啊？係咪？你諗一樣嘢係咪？
一等500尺嘅樓咧，差唔多已經係最細嘅樓嚟㗎啦。如果500尺你都買唔起，你差唔多注定呢一世都要瞓街啦。世界上有邊個社會好似香港咁犀利㗎？你一係做富豪，一係就瞓街，幾勵志咧！係咪？但係我覺得大家當然唔使憂慮瞓街啦，因為你有常識，你都識得諗，喂，快啲買啦！如果唔係遲啲連500尺嘅富豪都做唔到，要做300尺嘅富豪，再遲啲要做100尺嘅富豪，到時搞低你酒會就要喺部 lift 度搞，就為咗熱錢。而我咧舊年就已經好醒目，將我所有積蓄喺3年買咗20個水靈位。因為我知道唔使冇幾耐咧，只要有1個靈位，你都係富豪啊！我想象到冇幾耐，我就會繼風扇樓之後，俾人稱為靈位王。而家我已經成日喺屋企練習呢個姿勢。鏡頭靈位啊！可以想象到唔使冇幾耐，我就會同李嘉誠一齊打高爾夫球一邊咧喺度討論嗰啲靈位嘅內部認購問題。哇！成哥你要，成哥你要，我老母唔愛我都俾埋你。然後成哥咧又會搭住我膊頭，好親切咁勸我：唉，細侄，即係出嚟識女明星呢啲嘢，唔使下下送個靈位俾佢咁重手嘅。我已經想住我屋企幾個靈位有嘅女明星嘅樣喺度。到呢個時候，我想大家收斂一下心情，收斂少少。我想大家紀念下一啲特別嘅人，即係一啲佢又唔炒靈位啦，又唔炒樓，又唔炒股票，即係連閃卡都唔炒，就淨係打份牛工嘅人。呢啲朋友你唔好怪我忠言逆耳啦，你午夜夢回，苦心自問，你中唔中意做嘢？你中唔中意打工？我識好多人，我識過一個人，佢佛山好高深，即係高深到釋迦牟尼見到佢都要話快手啦，快手，咪又同我開光佢。真係，我識過一個導遊，個導遊好長命啊，即係長命到佢開口埋口嘅口頭禪就係，我呢世人咧最 high 嗰次就係林則徐燒鴉片嗰次啊，我識過好多古靈精怪嘅人，但我從來冇識過一個中意做嘢嘅人。可能我識得人少，但係靈通天地線咧，你幾時見靈通天地線訪問一個中意做嘢嘅人啊？陳生啊，請問你係由幾時開始發現自己係中意做嘢㗎？阿吳剛從來冇做過呢樣嘢，係咪？點解冇？因為揾唔到啲咁嘅人啊嘛。就算揾到，大家都唔會信係嘛？哇！尋日靈通天地線訪問嗰條友，話佢一路可以翻朝9晚5，一路都要好開心喎。哇！分明導人迷信啦，有乜可能啊？係咪？我個人做過調查研究，我發覺原來咧真係中意做嘢人好少，而全世界最唔中意做嘢嘅人咧，就喺澳門葡京嗰啲派21點嗰啲女人啊！我聽講好多女仔就嚟嫁嘅時候咧，都會走去見識下佢哋，即係習慣下啲家婆嘅面孔先啊！啲女人發現其實都好碌㗎嗬，佢喐啲又反眼喎，啲牌唔好離台啊！唔好搞啲籌碼，係咪？咁啊，當然我覺得大家咧要喺佢嘅立場有諗去到啲女人。一日到黑就對住好似你同我啲咁貪錢嘅人，對住佢大聲嗌包！你揾人你試下照下鏡睇自己呢個樣，的確望到係唔係人生最愉快嘅經驗嚟㗎？咁有時你又要為呢啲女人
我又喺另一個角度睇佢，你做呢個女人，你太太贏，你公司係賺錢啦，係咪先？好啦，到你輸咗，啲顧客又俾貼士你喎，咁啊當然唔係事先叫你俾㗎，你又試下冇俾啦。即係咩贏佢又反眼，輸佢又反眼，咁你想點啊？喂，你有冇睇過套叫《驅魔人》嘅戲？個女仔咪鬼進身隻眼反咗喺後面嘅，睇下又學呢班女人啊！啲人點解話葡京好邪啊？哇！又反眼啊！又反眼啊！咁你想點啫？嚇，贏又唔啱，輸又唔啱，你想點啊？啲顧客好大聲嗌波啊！波又唔啱啊！鬼眼，係啊！我係鬼上身㗎啦，怕鬼咪唔好講啦！我阻住我隻眼藥水添啊！真係大家有冇諗過？我哋成日去葡京喂，真係輸多贏少先，係咪先？有邊個係贏多輸少？你而家做緊紅身啦，係咪？已經輸多贏少啦，次次都輸嘅。咁但係仲要成日去打呢啲戲，點解？我諗咗可能我終於嚟就係因為當我哋去到一路輸唔緊要，但我一路就望到呢啲咁唔中意做嘢嘅人都喺度做緊。咁我哋呢啲所謂唔中意做，算得係咩啊？以後有咩唔中意做，反眼咪算啦。冇錯，各位，從今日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有咩唔開心，一反解千愁。嚟讓我哋一齊為啲一路反眼一路做嘢嘅人飲翻杯咧。你冇嘢飲啊，對唔住啊！你哋問邊個？點？不過有時我覺得萬事都有兩方面嘅，你有另一方面可能其實呢個世界唔係話啲人唔中意做嘢，可能係因為佢做嗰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啫。可能我哋係有啲嘢我哋中意㗎，但我苦心自問係冇。即係我好奇怪，我諗翻自己由細到大咁多年，從來冇中意過啲乜嘢嘢嘅。除咗錢，即係好細個，我對錢已經有一份好朦朧嘅愛。即係我好細個，無論遭遇咩問題咧，我記得我每一次嘅反應都係一樣嘢，就同自己講：如果我有錢。即係我細個咧，譬如你話我蕩失路先算啦，我唔會翻去揾我媽媽啊，揾警察啊，我第一樣嘢就同自己講：如果我有錢，我屋企人會唔會咁容易俾我蕩失啊？我細個。知香港啊，成咩？你英文唔係好好，我唔會諗住進修啊，點樣學叻啲，我淨係諗，如果我有錢，我唔會買呢個快譯通，我會買江湖上人稱英語1分鐘嘅劉家傑。咁以後我有咩英文功課咧，就掉俾阿柳 Sir，你1分鐘你幫我做好佢。即係細個咧，有咩難人？我甚至連屙尿成塞條褲咧，我都會話：如果我有錢，咁如果我有錢點咧？啲尿係咪會蒸發得快啲啫？唔知，但係總之細個就成日覺得好空虛啊！因為冇得揾錢。我覺得嗰種空虛咧，淨係我隻狗先明白我啫。即係如果你有養狗咧，各位朋友，我覺得你不妨翻屋企留意下佢，任佢最點樣開心嘅時候，佢背後都有一份好深嘅哀愁。嗰份哀愁就係源自於當你放工嘅時候，佢唔可以同你講：喂，冇換衫，出街食飯我請。佢唔可以咁樣講，因為佢冇錢，冇錢係冇尊嚴，唔係話可以咬得兩嚿骨頭就叫有牙力。啲狗最明白，而細路仔就同狗一樣，好多揾錢。不過細路仔好啲啦，可以喺老豆銀包度撻錢。不過呢啲唔係揾大錢啊嘛。不過除非你老豆係李嘉誠又唔同我哋撻咗去買嘢，不如買個衛星電視台咯。拍手掌嗰啲就係妒忌嗰啲人啊！邊個唔妒忌啊？每場起碼幾千人妒忌啊！真係，得我細個就真係覺得係咪？唔揾錢嗰啲嘢咧，中意極都有限。譬如我
青春期啦，自己認為自己最中意追女仔啊！但其實我都好長短嘅。我記得我青春期追女仔咧，最重要個女仔嘅條件咧就係佢一定要係異性。我俾你身份證睇下。哎呀，我冧你啊 F 啊，冧啊！就係咁啊咋，即係各位女士，你唔好介意我咁大嘅仔，真係從來我諗在座都冇乜邊位男士試過為任何一個女仔研究任何女性心理學嘅，係咪？係姊妹我哋係睇唔少，係咪？即係知唔知係女性心理學啊嘛？咁同埋有邊個人曾經為過點樣為此訂立一個追女仔嘅大計啊？人生大計冇。係嘛，好少啊！但係佢哋真係好中意做嗰樣嘢，你會咁樣噶嘛？唔係啦，我16歲之前咧就淨係追周圍揾嘢，咁啊至多俾人叫做毒瘤華啫。咁啊事業期咧就追入幫太，冇錯，追入幫太咁啊，食多啲好嘢，充足啲搏殺。咁啊事業有成啦，可以出嚟玩下啦，咁啊要追啊《新不了情》裏面嗰個袁詠儀啊兄啊，咁啊即係玩厭咗，你唔使掟佢，佢只玩完。好少男士咁笑啊！呢個時候，女士又即刻，但係真係我哋好少做呢啲咁諗咁多嘢，因為咁你追女仔你唔揾食嘅，花唔到錢，所以到後來我知道一個職業咧叫做姑爺仔，我有啲後悔。但係總之細個真係最緊張咧就係快啲長大出嚟做嘢揾錢，哇！如果做嘢揾錢佢最開心。果然長大咗，可以做嘢揾錢啦，就發覺好大鑊啦！原來我係中意錢嘅啫噃，我唔中意做嘢嘅噃。咁真係好大鑊！你知唔知咁即係咩？即係你一個人中意高潮，但係唔中意做愛。你話俾我聽，你點解得到嗰樣嘢咧？你做咩？我唔要呢啲嘅噃，我淨係要高潮嘅啫噃。一定要你咁樣先啊！男兒一生有，你覺唔覺得？真係咁啦。當你唔中意做一樣嘢都要去做，係為咗錢做咧，就同做雞冇乜分別。咁當然做雞就好啲，就揾得多啲。唔係，你做醫生你揾得多啲，係咁你咪高級雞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就算做醫生都好啦，你做嗰樣嘢唔係因為你中意去做，係因為為錢去做咧，喂，你應該同你病人講啊，黃太啊，即係我做醫生呢啲嘢咧，你唔好同人講㗎。我真係覺得嗱，做嘢同做雞最相似嘅地方，各位就係咩咧？即係無論喺咩場合，你都會撞到一啲好討厭嘅人。係咪？你而家去個大小書局睇下咧，有關工作人士左欄咧好多呢啲書嘅，如何與討厭的人相處，與豬共舞，與狗共開 OT， 學習容忍賤人。你哋都容忍唔到嘅，我真係有嗰個叫做學習容忍賤人。咁同學習文氣有咩分別咧？幾好，幾傾啊！係咪啊？你覺唔覺？嗱，翻工我咧就成日做呢樣嘢，就係成日問屁，成日要換。你成日就會聽到，你唔得閒做啊？你有第啲事，好，我做晒啦，唔緊要，得，我咩客嘅喎，唔緊要，我明。成日要換㗎，哇！如果你一味掛住換，你唔得做嘢添嘛。所以我哋做嘢人咧好多已經學識忍氣，忍埋一支級。你成日見好多人做嘢都係咁嘅，做下。係咪？而呢個時候，嗰啲賤人就會埋嚟同你講一句工作場合裏邊最經典嘅説話。咩邊個？你唔好介意啊！我頭先咁樣講咧，係針對事，唔係針對人㗎。你就話我明。你希望忍到一日，你可以同佢講翻。哎呀，邊個？我頭先咁樣嗌你咧，都係針對事，唔係針對人㗎。我諗你都明㗎。
覺得話做雞係要好慘啦，做一隻文皮嘅雞咁慘。原因上，喂人哋嗌你做阿燦，我覺得好難聽，但係更加難聽就係家下俾人嗌做港燦。在座都抵死啊！呢樣嘢我覺得係嘛？當年嗌人哋做阿燦，人哋而家發咗就調翻轉頭叫你做港燦。咁啊當然可能係每一位都係，咁邊啲係邊啲唔係咧？做個好簡單嘅試驗就知啦。嗱，問下你揸咩車？有冇大分？頭先冇乜人怕手啊，咁啊大部分都係港燦啦。唔好用民代拍翻嗰啲所謂代客泊車服務啊，用代港燦泊車服務好啦。有冇金撈？有邊位啊？冇撈，大清宮啊，港燦都不如啊，呢啲叫回流燦啊。住邊度啊？半山，唔錯。咁係咪獨孤求敗啊？係咪無敵海景啊？係啊，係咁啊，又係港燦咯。喂，望住個維多利亞海，咁啊叫無敵海景啊！哦，原來世界上咧有大西洋、太平洋、印度洋、維多利亞洋。我哋呢啲係做無敵港燦啊！你係咧就學啲表叔咁住無敵樓景，望出去真係樓，而啲樓你都有份嘅。食咩啊？其實有冇蝦食㗎？都有啊，咁啊鹹蝦燦咯。有冇鮑魚食㗎嘛？我睇下都有幾個車輪燦喺度㗎，食啲車輪包嚟㗎。在座有邊位食過亞一鮑魚嘅拍拍手？喺最近呢3個月內喎，係啊！哇！如果我食翻一隻亞一鮑魚咧，我係影低上10年前，我都要影低佢啊！嗱，呢啲今日咁多人2000幾人，都係得1、2位，同可能係假扮嘅添。但我唔怪得你，就算假扮都，因為真係好派㗎呢樣嘢，因為亞一鮑魚門口係寫住港燦與狗不准入內。聽到呢度，你覺唔覺得有啲頂氣啊？有時真係嘅，見到啲人哇，每一塊大嘅，最好門咁兜咁啊，擺咩啊？擺樓咯，擺1等啊！係啊，係真係1等啊，食等咁樣買嘅喎，一頂氣，但係喂有錢巴閉晒咩？都冇修養，係咪先？好啦，如果你講修養，你跟啲阿燦翻大陸食一餐，食完第一餐冇咗個雙門雪櫃。唔係食第一餐，食第一道菜啊，就冇咗個雙門雪櫃。食完第二道菜冇埋個電視機，食完第3道菜，全屋企嘅電器冇晒。你修養稍為差啲嘅，食到一半你都噴血啦。對唔住，我頭先啱食起，可能下個月唔使交電費咁解啫，係咪？你知唔知而家啲阿燦食金？飲金酒食金餸啊！你知唔知喺香港而家對啲阿燦嚟講最好嗰間餐廳叫做謝瑞麟啊，或者叫周生生啊？唔好講咁多啦，肚餓啊，攞住2隻龍鳳鈪出嚟嚼住先啦，係咁噶。我哋會唔明？哇！冇搞錯，前幾年啲阿燦好似食都冇得食噶喎，而家食金，點解啲消化能力變得咁強嘅？真係我覺得。各位，啲阿燦已經變晒。你諗一樣好簡單嘅嘢。嗱，以前咧，我哋講到毛澤東，啲阿燦嚟講係叫紅太陽，係咪？而家你話毛澤東係邊個？有啲人會講係偉人，有啲人會話係罪人。你問啲阿燦而家毛澤東係邊個？佢會話你聽，毛澤東係好好賣。毛澤東錶，毛澤東打火機，毛澤東電器，毛澤東係卡片，毛澤東閃卡第四，好賣過4大天王。有啲叫立體毛澤東閃卡，呢邊望就係個毛澤東啦，貼過些少，個毛澤東就好似蔣介石嘅，好貴賣得好好賣。喂，而家再問你毛澤東係咩？係一個牌子，一個名牌。名牌當然值錢啦，喂，講名牌都揾到食喎。大陸有個演員叫做古元，個樣好似毛澤東啊，而家發達咁滯啊，因為
為點解好多人揾佢剪彩啊？係啊，佢仲忙過張進生啊！喂，毛澤東為你間燒臘鋪剪彩，示範踢叉燒。毛澤東嚟同你幫你拜壽唱，恭祝你今日哇幾有體面啊！係毛澤東嚟到扮包青天，整死金超飯。你諗下由毛主席嚟到嗌展會，嗰種威勢，鄧小平都嚇醒啊！果然鄧小平真係醒咗，佢就話喂，批評毛澤東各位啊，唔好過分。OK， 但係鄧小平唔明白，我哋邊係批評毛澤東啫？就算係批評佢，無非都係想佢知名度高啲，好賣啲咁解啫嘛，係嘛？喂，真係而家仲邊人關心你中唔中意毛澤東啊？最緊要你係中意德順毛澤東，帶你進入深不可測、亦中亦間嘅世界。記住呢隻大字啊！真係鄧小平佢唔明白，而家已經冇人再關心毛澤東喺歷史中嘅價值，大家只係關心佢市場價值，冇人再關心毛澤東嘅思想仲存唔存在，最緊要佢條屍仲存在，因為佢條屍仲揾到錢，好多人想排住隊去睇。而我深信，終於會有一日，佢條屍會一次過揾好多錢，因為終於有一日，我相信會有咁嘅事發生。20億第一次，20億第二次，20億第三次，恭喜你啊！陳生，毛澤東係你㗎！攞佢出嚟拍賣。你知唔知有個日本仔啊，用一個破晒紀錄嘅價錢買咗一幅梵高嘅油畫，佢就話佢第日百年歸老咧就燒埋幅油畫嚟做陪葬。你有毛澤東？你可以同秦始皇講，得你得兵馬俑啫咩？嚟，等我打開個雪櫃先。我又馬住事，真係，我覺得全世界有邊個諗得到，原來最值錢嘅標本唔係獅子、老虎、大笨象、蝴蝶啊，甚至唔係恐龍，而係你自己嘅國家領導人。唉，我覺得華盛頓、林肯、丘吉爾、甘地一個二個大晒啦。因為你冇辦法，我覺得真係你係中國人係醒目㗎，留翻條標本喺度。所以我話咧，大家而家開始唔好再睇少啲阿燦做生意嘅眼光，係咪？我哋唔應該再叫佢做阿燦，我哋亦都唔希望佢哋叫我哋做港燦，我哋希望大家互相稱呼做同胞，因為我哋都係炎黃子孫、龍的傳人，而最緊要，我哋同佢哋一樣，都係咁需要大陸裏面嗰個超過10億嘅市場啊！喂，就當齊頭數10億，你知唔知道10億係一個幾大嘅市場？有一首歌係講呢10億人，佢話呢10億人，佢哋一人有一個大銀，市場大到你笑住瞓，一人兩千都有幾百萬，大陸確頂人。拍錯手掌啊！因為首歌詞係填錯咗㗎。喺大陸我當10億人，每人俾2000你，唔係幾百萬啊，係2000萬啊！如果大陸10億人，每人你賺佢1分，係10億。你知唔知道10億係一個幾大嘅數字？你理唔理解？我就唔理解。我咁大個仔都從來未計過條數有10億嘅。就算有我都話計，阿你真係玩我啫！我識處理10億嘅問題，我做咗中國領導人啦。而事實上我
李鵬啊，最煩到佢都係呢個問題，唔知10億有幾多個零咧？1個、2個、3個、4個，你哋唔好嘈住晒啦，我處理緊國家大事啊嘛。3，係咪咧？係咪咧？唔記得啦，錯在中方，錯在中方啦。但係當然，我覺得你唔怪得李鵬。我而家你寫張支票有10億嘅，你攞去銀行兌現啦。我諗我車乸都會攞住下先生你講笑係嘛？呢個天文數字嚟嘅喎。咁啊，不如你去天文台兌現啦。唔係好遠嘅咋，嗱，你出門口行幾方年就到啦。10億你睇星空奇喺度縮咗你佢10億真係。真冇辦法啦喂，我哋冇講話錢啦，10億陰司紙都未見過。我哋香港，我哋嘅陰司紙5000萬一張㗎咋？啲港產陰司紙好冇野心啊！呢啲我覺得，所以我覺得由今日開始，我哋應該廣闊啲嘅空間。由今日開始咧，我哋習慣下先。我而家打麻雀，唔好打萬字，打億字。不如海底撈魚啊，自摸9億。呢啲先叫氣勢啊！係咪？而事實上，我覺得咧，真係10億對任何一個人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衝擊。而我嘅人生裏面喺10億之前，我有另一個最大嘅衝擊咧，只係一個細好多嘅數字97。喂，我唔知道你哋第一次聽到97，你嘅反應係點？即係你係驚乜嘢？我係好嬲嘅，好嬲嘅。我當時嘅感覺就係冇搞錯，我呢代人仲有樣嘢叫97，我呢代人已經有樣嘢叫愛滋嘅咯噃。我以前從來都冇嘅噃，我睇我老豆阿爺都好 happy 嘅喎。輪到我呢代，即係我最溝得女嘅時候，就有樣嘢叫愛滋。拍手掌你知慘啊！但係我知咁又 OK，安全啲，但係安全套咪冇事咯。喂，大佬，使唔使咁安全啊？我哋講緊做愛就唔係做世界啊！要唔要揾埋線人啊？你幫我及住嗰條女啊！睇乾唔乾淨啊？你唔好線我啊，線人！咁咧，好啦 ，OK， 有愛滋都唔緊要啦。我哋仲地球有個窿喎。地球從來都冇窿嘅喎，又係啱啱輪到我有個窿啊！你咁啱去飲茶，咁好啦，呢一個窿唔緊要啊，你唔好搞到好似我整出嚟咁啊！用多個膠袋又俾人鬧，唔記得熄電燈又俾人鬧，你累死地球啊你！希特拉殺咗咁多人，都未有資格俾人話佢累死地球，而家我巴閉咯！喂，希特拉，喂，焗死幾百萬猶太人，你覺得好整咩？我係數啊，唔山水喉啊！咁咪係咯，有愛滋啊嘛，有個窿啊嘛，你仲搞乜鬼嘢七啊？點解你唔係57咧？我未出世咪叫677都稍為好啲嚇，我都未最當打係嘛？即係2017、2027都偏偏我呢世人最揾得錢，又最識使錢嘅時候就97，偏偏我呢世人最高潮嘅時候就97啦。我唔知你哋點，但我自己知自己事。我高潮係好短暫。你笑咩？你高潮好長咩？呢嚿有啲人係咁抵死㗎。細個唔知做過啲咩咧，就成世都有高潮㗎喎。有啲成世人咩都未做過，都係高潮，好開心咁樣。喂，大佬，我唔同，我個高潮係好辛苦爭取翻嚟㗎。睇住就嚟到啦，就嚟到97。冇乜嘢嘅，即係我覺得，即係人生裏面咪冇高潮咁解啫。做咗幾廿年我係白做咯。
最近咧仲有一個好得意嘅理論咧，就話我哋好似停咗幾千年個冰河時期咧，又有跡象好似開始翻咯喎。唔好整啦，9餐加埋冰河，啲解放軍可以溜冰落嚟。我真係覺得係咪先？啊，97都算係我哋呢個人最大嘅黑星，但係各位又好彩，家下我哋有最大嘅救星10億。點解我哋以前咁驚97？就係因為我哋驚冇咗呢個600萬嘅市場啫嘛。而家我哋有10億，我哋仲驚600萬？你試下去食嘢食10億俾600萬貼士啊！個匙仔掉翻俾你啊！嗱，600萬留翻自己刮梳啦。600萬相對於10億，貼士都不如啦。當年點解滿清將香港俾咗英國啊？貼士嚟啫嘛，係嘛？所以我真係覺得各位今時今日我哋有10億，仲有人喺度驚97，或者呢600萬嘅嘢喺度煩咧，呢啲人係注定做死一世港產。所以我覺得喺立法局嗰班人咧，成日為咗香港啲濕濕碎碎嘢喺度辯論嗰班人，成班都係港產嚟嘅。即係裏面有啲議員咧，做埋人大代表啊、港事顧問、政協委員，嗰啲係仲衰。喂，中國已經俾個官你做㗎啦，你仲做咩爛鬼立法局議員，扮咩港產啫？你根本係自甘墮落啊！真係。所以啊，各位選民，我都要叫大家一聲選民。因為小弟打算參加嚟緊呢屆立法局選舉，即係細佬嘅政綱就係咁啊！細佬就認為香港係唔需要穩定繁榮，最緊要係大陸穩定繁榮，最緊要係大陸50年不變，最緊要係大陸馬照跑，舞照跳，金照食。冇錯，香港是我家，但我提醒各位，如果你喺大陸煲得掂，你喺大陸可以有幾頭家。咁所以如果你同我神聖一票，我應承各位，我會爭取做埋港事顧問、人大代表、政協委員，然後我唔會自甘墮落，我會辭去立法會議員嘅職位，正式加入共產黨，為中國嘅穩定而努力。因為中國唔穩定，我個人就唔能夠繁榮啊！所以我呼籲大家一齊為中國嘅穩定而努力。各位同胞，讓我哋唔好忘記大陸10億人民弊啦！多謝。基本上我當做完㗎啦。咁你哋想繼續睇咧，就嗌 encore 啦。你聽唔聽到嘢？走啊！係啦，唔好俾人啲原居民話你哋一盤散沙啊嘛，齊心啲啊嘛，可唔可以用2000人嘅力量嗌得大聲？我唔會嗌一次，都唔係嗌俾我聽，好唔好？試下啦，試下自發，唔使我組織噶啦。跟住落嚟講一啲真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嘢，嗱，當前就唔使講啦，就係中國穩定係最緊要。中國唔穩定，你同我咧好唔掂噶啦。咁即係話咧，目前有咩人係搞亂中國嘅穩定，係中國穩定嘅敵人咧，就係我哋嘅敵人。換言之，嗰啲搞民主嘅人就係我哋嘅敵人。呢啲人咧，我覺得佢哋唔明白，中國係間公司嚟噶嘛。即係英美法都係公司，但係人哋係上市公司，我哋就係家族生意。咁你搞民主人咧，
就成日話人哋係家族生意，你係有股份，咁你咪真係炒股票炒到縮咗啫。我哋中國係共產黨嘅家族生意係好有理由，人哋真係打江山打翻嚟嘅喎。喂，人哋打江山打翻嚟又為人民服務啊！你又試下揾個春花紅棍爭完地盤，你去多謝佢為你服務啊！免費整多俾你，唔收加一服務費。有冇春花紅棍為人民服務？有，信咗耶穌嗰啲咪咯。咁你咪等共產黨信耶穌咯。嗱，咁而事實上咧，前一排克林頓用呢個最優惠國待遇逼共產黨改善人權，其實即係變相逼共產黨信耶穌。有冇睬佢啊？我使乜睬你哋？係咪都要俾我？係咪？咁事實上共產黨唔使信耶穌，信耶穌因為耶穌打救你。共產黨都成日自己打救啲人民啦。你克林頓咁多嘢講，我打救埋你添。喺共產黨嘅眼中，你克林頓真係冇資格講人權嘅，因為你克林頓本身連統治人嘅權都唔夠。喂，一個白水門醜聞，大家知啊，100幾廿萬港幣上落嘅嘢嚟嘅啫嘛，港幣添佢講緊。喂，你如果喺大陸因為100幾廿萬就俾人查你呢個幹部高級，亦都有限啊。克林頓而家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搞咩桃色醜聞啊！大件事啊，又係好大件事係咪？我問大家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啊，即係純粹睇表面，大家話俾我聽點樣？睇表面嚟講，你覺得克林頓鹹濕啊，定係李鵬鹹濕咧？啲女士覺得咧，有啲有黃子華啦，但係嗰啲女士話黃子華嗰啲咧就肯定經歷過好多男人啊！佢哋又知道，因為係真嘅，即係其實個個男人都咁鹹濕，即係呢方面黃子華都有領導人嘅才華。係啊，真係。咁但係問題係克林頓有桃色醜聞，我曾經傳過緋聞。李鵬有冇聽過？從來冇。係咪佢真係冇搞過？我有時就唔記得咗李鵬係咪男人嚟㗎？喂，李鵬你從來冇聽過，係咪真係佢冇搞過？唔知，唔講得，因為係國家機密。因為你身為中國領導人，任何醜聞不講話，生前唔可以提，死後都唔可以講啊！毛澤東嗰邊溝女帶，大家知嘅啦。喂，溝女有冇咁大事啫？我唔知幾歲人出名，我嘅帶，即係我能力高啊！我而家你問佢毛澤東有冇溝過女啊？咁毛澤東有冇俾女溝過啊？有，江青冇啦。毛主席咪好慘，下半世淨係同江青咩過？好啦，唔好再笑，唔好再講嘅嘛，咪坐12年，輕判啊，係嘛？喂，呢啲先叫做中國領導人嘅尊嚴啊嘛！咁你克林頓你仲講人權，你改善下自己嘅領導人權先啦。所以我其實真係覺得共產黨算係咁啦，大家。即係明知道中國係自己嘅家族生意啦，但係又知道你哋好鬼想做股東噃，於是咧就時不時搞個模擬嘅股東大會、人大會議啊，等你哋舉下手，做下股東人啊，咁唔係做人大代表做咩？成世未舉過手咩？今年走上去北京就呢下過癮啊嘛！股東啊！咁嗱，我知道咁樣仍然滿足唔到嗰啲民運人士嘅，佢哋仍然係唔滿足嘅咁樣，一定要做真正嘅股東。但係好彩，呢啲人係唔需要點樣應付，即係唔使應付啊！因為民運嘅人士咧，佢大部分呢啲人嘅主職啊、政績咧，唔係搞民主嘅，係副業嚟嘅啫。佢大部分人嘅政績，我覺得一係就咩，一係就係流亡啦，一係坐監。好愛就醫啊！
幻，我覺得。而事實上，只要鄧小平一日唔再參，我覺得中國就仍然會好穩定。咁而家嘅問題咧就係老鄧咧就到咗8月就90歲啦。咁我所好似佢仔女所講，佢仍然好健康，我都所。咁問題係一個90歲嘅人，你嗰日話佢好健康，其實即係話佢嗰日仲未死咁解啫嘛。我都信佢係成日喺度打橋牌，我仲信佢打到唔停，不斷捉住人嚟咯，打到鋪啊，打到鋪啊，因為嗰鋪真正可能係佢最後一鋪。我都信佢冇高軟牙啊啲，就算有都唔驚，因為大家都知嘅，老人係唔怕絕症，因為老本身就係最勁嘅絕症。啲後生仔生車仔俾老人家笑你啊，試波因為乜嘢癌都可能得醫，花崗癌都可能得醫，唯獨是老癌。第一位係嘛？好，咁而家鄧小平90歲，佢有咩3長2短？中國成個局勢會點咧？有冇人知？唔知。所以我係講緊而家當前中國穩定嘅最大敵人就係鄧小平。喂，我覺得老鄧咧，佢冇藉口噶喎，佢唔可以同我哋講，喂大佬啊，我老啫，我都唔想啦，你試下咩？我覺得呢個唔係藉口嚟嘅喎，老鄧。前幾年最好啦，6、4嗰陣時，你驚老你咪讓咗個位出嚟俾班後生玩咯，你又唔考都要做慈禧太后，加埋李蓮英，係咪李蓮鵬？唔係李鵬，都係逼走個江水王。哇！而家江水王咪蛋啊，日日打高爾夫球。個問題係我唔理得你點對阿江水王個問題係你而家仲未讓個位出嚟，你睇你下面嗰班江澤民啊、李鵬啊呢班幾鬼聽話，即係你話一佢唔敢話二，即係如果呢幾個人咧，我覺得咧係讀緊幼稚園咧，所有白兔仔俾佢哋攞晒。但係任何一個有錢佬都知嘅啦，當你繼承人乖得咁凄涼嘅時候，只有一個原因，就係佢謀你啲家產謀得好緊要。鄧小平一有乜嘢3長2短，豪門恩怨就開始啦。鄧小平你千祈唔好死啊！真係我哋投資咗咁多入去，你就話死，你試下死啊！你試下死你唔死？唔係喎，如果鄧小平死咗，我哋咪多條標本。我即係覺得，我做人應該咩都係往好個方面諗。OK， 嗰條標本係真係第一正啦。另外咧，真係鄧小平死咗，可能社會會亂啲，可能會死咁啲，唔緊要嘅。我覺得有時咧社會亂啊，或者死咗啲人，唔一定係唔好嘅事嚟㗎，係你做邊行生意嘅啫嘛。我即係而家大陸咧好多行生意已經俾人霸晒位啦，唯獨是一行，我覺得大有可為，殯儀業。我開始投資啊，所以我而家我唔驚鄧小平死啊，我最驚鄧小平死咗咧，啲身後事唔知判咗俾邊間公司做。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喺大陸有咩大款富豪朋友需要呢方面嘅服務，你即管嚟揾我包，幫你做得好好睇睇。我好有信心。好有信心啊！喺喪禮度，我可以揾到周潤發、林青霞嚟到剪彩，4大天王嚟到瞻仰遺容 ，Beyond 太極打 band 超度，我甚至可以揾到活人嚟到陪葬嘅所謂，係因為我識好多死囚嘅呢方面。咁當然啦，你要揾到佢陪葬咧，就要身家清白啦。咁即係既然係無辜嘅死囚咧，價錢就貴啲即係千島湖嗰啲唔平㗎。一句講晒，伸張其內，你嚟幫襯細佬免費整一首安魂曲俾大家。喂，呢首安魂曲為後世，係由1代名填詞人李後主所寫嘅。李後主嘅詞就梗係好過林振強啊、黃霑嗰啲啦，因為你用李後主嘅詞係唔使俾翻錢佢嘅。現實中，即係有時我諗，即係李後主呢世人咧，
佢最遺憾嘅咧，唔係國破家亡，而係佢有好多應該收到前次嘅版稅，因為瓜咗收唔到。真係，呢個係我成晚裏面最大哲理講俾大家。我覺得人生裏面甚至係死亡都唔係最可怕，最可怕嘅係當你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你發覺呢個世界仲有好多錢等住你去揾。無意獨上西樓，如魚鈎的夢同心願所情投，剪不斷No, no， 你還戀是離愁，越是一般滋味在心希望大家容忍些時間世界盃仲未開始嘅。我想再一次多謝 Ken 已經係第4次支持我啦。希望咩都好啦我希望佢幸福愉快，有美滿嘅婚姻以後。咁咧，我特別多謝一班好辛苦幫咗我好耐嘅朋友，多謝林祖輝。打起上嚟。而家係好少肯為牛為馬嘅朋友啦，已經咁我好多謝，另外仲有好多歐陽健齊葉慧燕啦、文仔幫我搞燈光仲有我漏咗嗰啲，希望你唔好介意啦，因為有成幾千人幫我㗎，你想象唔到咁大規模嘅。OK， 我希望喺1995年，如果我哋大家健康、經濟情況仍然可以再見。